係嘛？啊，咁啊，我同嗰啲襟兄啊嚟周仔屋企拜年嘅話咧，嗱呢位咧就係周仔媽咪啦，拉近啲鏡頭俾你睇先，嗱仲好壯健㗎，好精神㗎，係嘛？啊，好精神係嘛？啊，望佢咧啊，健康長壽啦，呢個周仔啦，佢學埋媽咪，身邊周仔啊，爹哋啊，仲好身體啊，好精神啊，係嘛？呢個文文，文文咧就靚女啦，有名就係係啦，揮下手先，佢哋一路好高興，都係喺度拜年嘅話咧，一齊坐埋食瓜子啦，食過年嘅糖果啦。睇佢姿勢咧就有實際啦。咁多茶咩啊？係咪啊？呢位周仔太太啊，幾靚啊！周仔啊，越嚟越後生添喎，而家係嘛？係嘛？關子瑩啊嘛，係嘛？我細佬華仔啊，就係成日走去周家巷嗰度啊，嗰度玩嗰陣時，西華二巷啊咁樣啊。細個嗰陣係嘛，就喺嗰度玩，嘅細個就。死啦！實唔得啦，做唔到啊咁。但係後來幾經辛苦努力之後咧，就都得啦。俾一張紙啊！有張咩嚟？我今日繼續。又揾阿拉丁。咁就第啲㗎嘛。你租幾多張啊？開租呢度東豪通高架路。都係好俾心機咁放心機落去之後，屬於自己嘅唱片。啱先聽到嘅呢一首歌咧，就係李元華嘅一首新歌嚟嘅，個名只有一個字叫做藍，藍色嘅藍。好啦，我哋有請多班朋友同我哋拜年嘅咧。恭發財！各位廣州電台第一台 FM 90.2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莊學友。新年好啦，喺度咧祝各位朋友身體健康，凡事就心想事成，讀書朋友咧步步高升，學業猛進嘅。我係真誠喺呢度咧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，從心所欲，龍馬精神。你哋好，我係黃興婷啊，恭喜發財！喺呢度咧，就祝大家生活好運先到好運，一年好運一年。我係草蜢嘅蔡一傑，咁喺度咧祝每一位朋友咧都係正正白白啊，靚靚仔仔，靚靚女女 ，OK？ 靚靚白白啊！係啊。嗰度起晒角。我
邊呢座樓就係我住嗰度大沙頭啦。往埋點得㗎嘛？望住嗰個鏡頭。呢個咧，呢啲咧係我外母嘅親戚啊。呢個咧就係二冚。光一財啊！形線乜好似啊？中間個表姨媽，嗰個表姐。多關唔關事啊？姐啊？嚇？關唔關事啊？關你呢個細佬啊！細佬啊！影啲動作咧，冇歪住。嗱，阿芬芬啦，表影過啦，嗱，表啦，係啦，公公係啊，公公呢度啦，係啊，公公呢度影咗相啦，嗱，望住啊，公公，嗱，呢度，望住手機，望住，哇，好分嚟㗎，打翻出嚟啦，阿瑞嘅，呢度係阿瑞個屋企嘅。唔會影響穿梭機同俄羅斯和平太空站會合嘅計劃。按照計劃，發現號會喺星期一喺度。都係初五啊，嚟阿瑞嗰度有10米嘅拜年啊！而家就算做打邊爐，都可以靠近。黑嗰個擘大把口咁啊，影我。會派出2個警員進行太空擘大口啊！又會根據太空影好㗎嘛？你睇下擘大口啊！今次會合作埋6月穿梭機喺太空站停泊嘅模擬試。華仔飲杯。飲杯。嚟我啦，我講啦。華仔啊，出肉玩啊，華仔。點樣講啊？啊！有冇發現啊？翻嚟整下個啊！睇下先，睇下打邊爐有咩菜先咁啊！係呢啲得㗎啦。添嘅雞打邊爐，中山脆肉鯇魚1碟，進口牛扒嘢。嗰個杯同我拉唔翻嗰個杯出嚟，咁啊拉點解用到嗰個杯嚟飲？做咩？倒開落嗰個杯咪得咯，阿芬芬倒落嗰個杯咪得咯，唔使寫嘢啊，係。我呢個比較多。呢個就係阿芬嘅老公啊。你執唔執？呢個有華仔，呢個見過嘞喎。喂，華仔，整翻杯5樣嘢嚟。啊，嗱呢個，哎呀，瑞欣你成日都飲酒㗎啦，嗰人啊。我唔驚，唔係後台啊，個杯嘅。後台啫。我拍俾華仔㗎嘛，呢套帶我。哦，阿文文琴日又咩啊？又喺嗰度整活動嘅睇啊！哦，搶晒鏡頭啦，搶鏡師，大佬屋企又喺度搶鏡頭。阿芬啊，呢個阿芬啊。係啊，我啊。阿芬靚咗幾多係嘛？阿華哥啊，食緊嘢啊我喺度。個嘴啊！哇，已經阿芬個女啊。呢邊入唔到波咧，嗰邊又輸咗球，分落嚟射箭射成3比1。下半場跳出鹹士揾隻想做翻條。今晚楊我都啱講咗嘢，掉咗一個嚟㗎，唔夠辣嗰啲。你哋兩個冇個人裝啲咩可樂俾佢。志偉呢個係關志偉嘅睡房啊！你睇佢啲嘢幾撈教啊！啲書啊亂咁擺。啊！啲寫字台咧做緊功課啊喂，嗨，打招呼先啦，喺做緊寒假作業啊，睇佢寫啲咩先？
買張4床啊！睇下咪接電話。喂？咩啊？等我。而家唔得，唔得，嚇？係啊，係啊，嚇？未做完。嚇？使鬼你做啊？差唔多啦，而家。就去嘅話，係啊，係啦，你準備好啦。新年都有咁級㗎，佢有一個級嘅喎。咁但係